切咗啲豬肉咧，要洗啊！返嚟，你哋有冇聽過某街市成日俾老鼠咬啊啲豬肉？其實個個街市都會有老鼠啊，只不過我哋見唔到啫嘛。開鋪嗰陣時，所以我哋咧一定要徹底洗乾淨，咁樣嗱，用個器皿裝住，跟住啤，好似啲瀑布咁樣，每個角落都要俾啲水沖下佢，不斷咁樣沖。呢一步一定唔可以懶啊，因為嗰啲豬肉佬唔會幫你，就算你攪碎啲豬肉啦，佢都係咁以幫你攪碎洗兩洗咁樣，但係我哋自己翻到嚟咧就要咁樣啤水咁樣對佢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啲瘦肉咧都唔同咗㗎啲色，好似淡啲色嘅，啲血水啊啲豬毛又有，頭髮都有嘅，所以一定要做呢個步驟，再浸下去。頭先我洗咗一排嘅，咁啊差唔多咯。見到佢啲倒出嚟嗰啲水冇其他雜物啊、豬毛啊、一粒粒啊，咁就已經完成啦。跟住先醃佢咯，仲要摸下有冇啲乜嘢？呢個骨嚟嘅啫。好，跟住擎乾水就可以醃定啲肉啊！你想蒸又得，炒又得咯。我會咁樣一個兜咁樣入住，咁樣就搞掂。咁就調好味咧，就擺落雪櫃度等佢入味。咁你夜晚攞出嚟整咧，就會有味啦，好味嘅啦。煎、蒸、炒，乜都得，係啦。咁啊，等佢入味咯，跟住冚翻個蓋就搞掂啦，保鮮紙都慳翻。